你有冇諗過你已經有乾眼，成日有吹沙入眼嘅感覺，眼皮沉重而且成日頭痛，每日瞓醒眼皮都會被分泌物黏住，雙眼嘅感覺好沉重，眼睛發紅，雙眼易攰，眼球感覺好似會跌出嚟，經常會有絲狀嘅分泌物，吹到風嘅時候淚水分泌更多，喺乾燥又或者塵多嘅地方，雙眼容易感到刺痛。閱讀或者用電腦嘅時候，視力難以集中。雙眼對光線特別敏感，而且感到痛楚。而家乾眼已經係一種可以治療嘅疾病。Amazing Life Doctor Eye Care 係全球唯一能夠治療乾眼症嘅家居醫療設備。Doctor Eye Care 已經得到各大嘅認證，並且通過臨床測試以及刊登英國眼科期刊、韓國、俄羅斯、越南等地已經廣泛使用。Doctor Eye Care 更加榮獲2024年香港樂活獎最佳醫療保健設備，保護你嘅眼睛從今日開始。